我係阿強，一個爛賭仔。以前我日日喺賭場搏到天昏地暗，輸晒積蓄，仲四處借錢想翻身。點知越賭越輸，債滾到百幾200萬，俾債主日日咧恐嚇，電話響到我瞓唔着，心驚膽跳。我好後悔想戒賭，但心癮一嚟，走就痕啊，點都頂唔住。我連累晒身邊人，女友走咗，個屋企人啊親戚同我斷絕往來。阿媽為咗幫我還債，捱到病倒入院，見佢喺病床為我受苦，我先知自己錯得有幾離譜啊！我試過想死，但係一諗到阿媽為我搞到咁，我點忍心放棄？俾債務壓到我喘唔過氣，連搵錢還債嘅機會都冇，我真係好絕望啊！人生仲有冇機會？我真係好想過返正常生活。